今個星期日仲有一日，聽日返學。上面再少啲，你睇唔睇陳子明個筆袋？係咪依家瞓咗？個筆袋喺呢度，三個瞓咗就即刻攞個筆袋。咁我慢慢睇先。睇啊！做乜嘢新名？乜嘢啊？你攞咩啊？你攞咩啊？啊！攞人哋筆袋啫喎！你諗咩啊？冇嘢，我諗仔食嘅嘢偷咯。新名啊，其實應該咁樣啊。咁又係喎。譬如你咁樣啊，一係你話你以前係咪俾人偷過筆袋啊？咁你以前咪咁樣做嘅？你睇你而家都咁樣對陳子明啊，陳子明都話咁樣唔啱㗎喎。你攞咗陳生筆袋啦。係啊，其實咁樣冇資格咁樣對人哋咯。俾翻個筆袋陳子明，新名你負責。加埋先，新名你就算啊，上次我未入嚟，我已經經過睇到㗎啦。就算都陳子明啊，陳子明咧，佢已經睇到叫你放翻筆袋俾陳睇，你都話要，你其實要聽住咯。無論攞咗人哋啲嘢，你都要問翻嗰個人，嗰個人話可以，你先可以去攞。你唔好咧，人哋瞓緊覺，你問都唔問，你就喺度攞，知唔知？同陳子明講對，係陳子明。你做咩攞我筆袋啊？你做咩攞我筆袋啊？對唔住啊，俾翻個筆袋你咯。陳子明啊，今晚啊陳子明啊，行啊！我都需要佢個筆袋。